Hello，大家好。呢個影片咧就係教大家點樣登入返自己嘅 PC 或者 PC Plus 戶口，而去作唔同嘅一啲更改設定嘅。好，咁點樣登入返自己嘅 PC 或者 PC Plus 戶口咧？好簡單。咁首先就嚟到呢個 livefave.com 啦，咁就用返自己嘅瀏覽器去輸入返 livefave.com，咁就會去到呢個版面㗎啦。嚟到呢個版面嘅時候咧，喺上方livefave logo 隔離就見到有個登入嘅掣啦，咁撳一下登入。好啦，咁喺呢度咧就輸入返自己嗰個用戶名啦，同埋咧就係嗰個密碼嘅。好啦，輸入咗用戶名同密碼之後咧，就撳登錄。好，咁嚟到咧登入咗自己個 PC 或者 PC Plus 戶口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呢個帳戶設置。帳戶設置下邊咧，你會見到有唔同嘅一啲基本信息啦，例如名啦、出生日期、電郵啦、呢個用戶名、密碼等等啦，咁都可以進行編輯嘅。咁例如我想去更改我自己嘅電子郵件喎，咁就喺呢個電子郵件嘅呢個編輯呢個掣撳一下。就咁跟住可以咧輸入返你自己嗰個電子郵件，跟住就撳保存更改。又或者係想更改密碼嘅話咧，喺密碼右邊呢個編輯呢個掣撳一下，咁就會可以你連續輸入2次你嘅新密碼咧，跟住再撳呢個保存更改就可以更改到你嘅密碼㗎喇。好。咁跟住再下邊咧就會見到有聯繫方式，例如有地址啦同埋電話啦。咁可能話我需要去更改我嘅地址或者增加多個新嘅地址，我就撳呢個編輯。咁咧你就會見到咧可以喺呢度編輯自己嘅地址或者新增一個新嘅地址㗎喇。好啦，咁另外咧就除咗呢個帳戶設置之外咧，就我哋可以睇一睇訂單呢個位啦。咁呢個訂單個位就係意思就係之前曾經落咗嘅訂單啦。咁由第一次去開呢個 PC 或者 PC Plus 嘅戶口嘅時候落嘅第一張訂單啦，跟住去到可能就係呢個係每一個月自動訂購嘅訂單啦，又或者咧，其實 PC 或者 PC Plus 戶口咧都可以隨時再落新嘅訂單嘅。咁所有落咗嘅訂單都會喺呢度顯示咗出嚟㗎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再睇睇呢個每月訂購訂單呢個位。咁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愛嚟設定返每一個月自動訂購嘅一啲資訊，例如就係話第一下一次個自動訂購嘅日期會響幾時咧，就會喺呢度顯示咗出嚟啦。正在處理下邊呢個日子咧，就係下一次會落一個自動訂單嘅日子啦。好，咁另外可能亦都需要更改返一啲產品內容嘅，例如下一次我想去加啲產品喎，或者減少啲產品喎，咁都可以撳呢個編輯添加商品呢度咧，而去做一個更改嘅。咁例如你話呢次我想落3包Eon，咁基泰就唔要住啦，咁就撳更新。咁你會見到咧，原本設定咗下一次訂單係由2包Eon加1包基泰咧，就變咗係3包Eon嘅。好，咁跟住咧，亦都可以喺呢度見到有個叫停止每月訂購，就係話例如呢個 PC 或者 PC Plus 佢唔想再繼續每個月自動訂購啦，咁就撳一下呢個。咁佢就會再問多一次，你係咪真係想要停止咧？咁樣如果真係需要停止咧，就撳呢個停止每月訂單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撳返 close 啊。好，咁跟住咧，亦都可以去更改自己個支付方式啦。喺支付右手邊呢個編輯呢度撳一下，咁就可以去更改自己嗰個支付方式啦。咁例如喺呢度想要更改一個支付方式嘅，就撳呢個管理你的支付方式。
係啦，咁呢度亦都可以更改自己信用卡資料或者新增一張信用卡資料都得嘅。好，咁我哋去返每月訂購訂單呢度先。好啦，咁另外咧亦都可以更改個配送地址嘅。咁去返呢個配送地址右邊呢個編輯呢個掣啦，咁啊可以更改返即係嚟緊呢個自動訂購嗰個訂單嘅送貨嘅地址啦、收貨人名啦、電話啦等等。咁填好咗之後撳保存就 OK 㗎啦。好啦，咁咧就如果係 PC Plus 嘅客戶佢亦都想就係話每年去自動續返25蚊美金嘅年費，喺邊度撳咧？就係撳呢個年度訂購。好啦，咁入到嚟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啦。原來呢個PC Plus 呢個客戶咧已經去選擇咗每年係會自動去俾翻呢個25蚊美金啦。咁例如呢個 PC Plus 客戶係去到2027年1月31號咧，就會係有一個即係自動續年費嘅。咁但係如果佢話唔係喎，我暫時唔想要自動續呢個25蚊美金年費嘅，就可以撳翻呢個取消定期訂購即係意思就係每年嘅自動交25蚊美金年費嘅設定啦。又或者如果佢話唔係喎，我想去啟動呢個每年自動續年費喎，咁亦都可以喺呢度咧見到叫做 Create Auto Renew， 撳一下咧，咁就會設定咗係每年會自動續呢個25蚊美金嘅年費㗎啦。好，另外咧仲有呢度大家見到呢個忠誠樣品計劃咁撳入去睇到啲乜嘢咧？原來咧就睇到咧每一期可以收到嘅額外送嘅貼片啦。咁呢個客戶咧，我而家登入呢個客戶係一個 PC Plus 嘅客戶嘅，咁所以咧 PC Plus 客戶係每一個月落一張訂單嘅話咧，即係自動訂單嘅話咧，都會有一個即係樣品去送，即係有個 sample 去送翻出嚟啦。咁例如第一個月送一包 Eon，呢度你見到右手邊右上角已經剔咗，即係已經送咗啦。好啦，跟住再撳呢個右邊個箭嘴，又見到第二個月嘅谷光金泰又送咗出嚟噶咯喎，因為已經右上角有個剔啦。好啦，再撳一下右邊就見到啦。Silent Night 呢個10片裝呢個10片裝呢個 sample 咧就未送嘅，因為未有剔啦。好，咁你會見到咧，其實連續12個月咧都有唔同嘅10片裝去送啦。咁而去到咧，因為 PC Plus 其實去到第12個月嗰個訂單咧係會送一包30片裝嘅貼片。咁如果冇自己去選擇嗰個貼片嘅種類嘅話咧，個系統就自定設定咗係一包30片裝嘅Eon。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我想選擇係其他嘅貼片嘅，咁就可以到撳呢個選擇。咁你會見到咧係可以揀到任何一款嘅功能貼啦，30片裝嘅，又或者咧可以揀一支晚霜、眼霜、日霜或者一包活麗貼片都可以嘅。咁就喺呢度設定，例如呢個 PC Plus 客戶，例如佢話我比較鍾意 Energy Enhancer 喎，咁我揀呢個 Energy Enhancer。好啦，撳一下咧，原來呢個第12個月嘅呢個送出嘅30片裝咧，就係會一個 Energy Enhancer 啦。所以咧提一提返大家，如果係開咗 PC Plus 戶口嘅朋友咧，留意下頭嗰11個月每一包送出嚟嘅貼片咧都係10片裝，而去到第12個月係一包30片裝嘅功能貼，或者你可以選擇活麗嘅晚霜、日霜或者眼霜嘅。好，咁今日嘅影片教學就嚟到呢度啦，多謝晒各位。